好啦，去到計數機 Program 2咯喎，咁我通常就會入咧頂點呢一個嘅 program 嘅，咁因為而家都好中意考啦，譬如出邊嗰條式咧，其實就係2025年嚟嘅，咁佢就要 by combination method 咧去到計翻個 vertex 啊嘛，咁當然嗱步驟都真係要嘅，咁但係做完之後究竟自己啱唔啱咧？嗱呢個都好緊要喎，因為後邊咧會繼續玩落去噶嘛，如果一開波呢度計錯咗咧，咁後邊就真係嚴重啲啦，咁所以咧如果有一個 program 可以 check 自己計唔計得啱咧，咁呢個都係好好咯，咁所以呢個 program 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好啦，咁同樣呢條片咧係針對兩類同學嘅。咁第一類同學就係咧，你係原來計數機係冇 program 嘅，或者得好少啦嚇。咁其實就當然係好蝕底啦，因為計數機 program 咧可以幫我哋慳到好多時間啊，同埋咧可以幫我哋咧做數準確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就記住入啦。咁而第二類同學就係咧，你其實係有入計數機 program 嘅嚇，可能入咗好多添。咁但係你入咗一啲 program 咧，就入完之後，其實過一輪咧就唔記得點樣用嚇。咁有時啲 program 咧係好 powerful 啊，咁但係其實過咗一輪咧就唔記得咗點樣用啦。咁結果咧就入咗，其實就用唔到嘅。咁所以我就 prefer 用一啲 program 咧，就係比較簡單啲嘅，每個就係計一樣嘢嘅啫。咁但係咧基本上你係唔會唔記得點樣用嘅，咁就會係啱用啲咁樣咯。好，咁首先呢條片咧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去入呢個 program 啦。咁另外就講下點樣用啦，同埋點樣去做一啲 DSE 嘅題目咁樣啦。嗱，咁我哋一齊去到開始入咯噃。嗱，咁我就會將呢個 program 咧入喺 program 2嘅。咁首先我哋入翻 program 2先啦。咁就 mo 612啦。嗱，本身有啲嘢喎，嗱唔緊要，出翻去先 mo 1咁樣啦。咁就入翻去試下 mo 6，咁啊3啦。嗱 delete 咗2嗰個 program 先，咁我撳個2啦。嗱，咁你見啲 memory 出翻嚟噶啦。好，mo 1出翻去先。嗱，再嚟講下 mo 6 edit 啦1啦。咁我哋入 program 2啊，咁就撳2啦。咁用1呢個 mode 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而家咧係000嘅，即係代表依個呢個嘅 program 2裏邊咧係未有任何嘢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會入咧，所有嘅掣就係兩個位嘅啫。咁嗰啲問號啊、箭嘴嗰啲全部就係撳 program 都會見到噶。問號、箭嘴、冒號個三角形啦吓。咁另外啦，如果你牽涉係撳 ABC 咧，咁就撳 alpha A，咁呢啲就會有噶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一齊入咯。好啦，問號、箭嘴，咁就 alpha A 啦。program 3啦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問號、箭嘴、alpha B，咁就 program 3啦。繼續問號、箭嘴、alpha C，program 3。好啦，咁呢個 ABC 其實就係講緊嗰個嘅 quadratic 咧，嗰個嘅 ABC 三個嗰個嘅 coefficient 啦。好啦，再繼續咯，咁啊入第二行啦，就減 B 啦，就再 over 翻括號 2A，咁啊2 alpha A 咯，三翻括號。好啦，咁就放喺咧 program 2啊，就放住喺 X 先咁樣啦嚇。咁你陣間咧，即係撳完之後，如果想 call 翻個 X 嘅坐標咧，撳呢個 X 係揾得到嘅。好啦，咁就 program 4啦，好，出一個答案。好啦，跟住出第二個答案咯，括號4 alpha A alpha C，跟住就再減 alpha B 嘅 square 啦。好，閂翻括號就 over 開括號咯，就係4 alpha A 啦。好，閂翻括號，咁就放喺咧呢個嘅 alpha Y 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會將呢個 vertex 咧就儲存喺 XY 嘅。咁如果係即係撳完之後，陣間想再 call 咧，就可以即係喺 XY 度攞出嚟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 mo 1出翻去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嗱咁試下用呢一條式咯。咁就 call 翻 program 2啦。嗱，譬如而家我就想試一試咧下邊呢一個，咁就係咧呢個嘅3x square 呢一條啦。我想揾個 vertex 啊，咁我就照入嘅啫，就入嗰3粒順住次序啦，好似 formula 01咁樣撳咧，3、-12同埋2咯。好，3、-12同埋2。好啦，咁第一個咧出2嘅，第二個咧就出-10嘅。咁即係話呢一條線咧，其實就係咁啊，一個開口向上嘅線啦。咁另外個 vertex 咧就係2、-10啦。好啦，咁最後點樣透過呢個 program 咧，可以 check 一 check 呢啲咁煩嘅式咧？嗱，by combination method 喺呢個嘅 section B，咁我做完之後點知自己一定啱咧？嗱，其實就做法就係咁嘅。根據呢一條式，咁我就隨便作個 k 俾佢，咁都得噶嘛。譬如我假設啦，我作 k 係10啦，咁作 k 係10咧，第一粒就係3啦，咁第二粒就喺呢度作 k 係10，第三粒就喺呢一度作 k 係10。咁所以咧，我就 call 翻個 program 咯。嗱，program 2啦，好，第一粒係3嚟嘅。咁第二粒咧就係負呢個負6k，即係負60啦，再加24喎，咁所以就負60加翻24啦。呢個就係第二粒。咁第三粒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300就減翻240啦，
就再加翻55啊，嗱我將 K 係10啊嘛。咁所以咧一撳出嚟咧，嗱第一個就係6嚟嘅，咁6咪就啱啱好咪就係呢個 X 坐標咧，10減4咪就係6啦。嗱再撳多下7嚟嘅喎，咁咪就係呢個嘅 Y 坐標咧，咪就係7咯。咁所以咧我可以好放心咁樣咧做完呢個 combination method 攞到個 vertex 啊，其實就冇計錯數嘅，咁就可以好安心咧咁樣再做落下面嗰一度啦。希望呢條式就幫到大家啦。